係我本貓 Water Bacon。今日我哋要嚟玩咩咧？你覺得我可以玩啲咩？我玩呢個 Obby Race 啦，好耐未玩過呢個 Obby Race。仲有我哋依家準備新年啦嘛，而家2月份都有3個目標。跳出啦！我哋本貓需要要求，本貓今年嘅目標就係達成50訂閱可以直播，但係更多，但係更多人仲有可以同小電貓一齊聯合，仲有小電貓同你哋可以同家仔去旅行，都去食拉下去朋友。4個月，但係俾人 ban 咗之後就停咗消息啦。本貓想去睇下嗰啲蛙車冰球，因為呢個唔係裝拍嘅片，所以先唔會一樣嘅。仲有本貓喺我個頻道經常拍嗰啲咧日常片，但係因為你哋唔中意，所以我已經改咗性啦，喺呢個考試期間，我都會發更多嘅經驗，你哋中意嚟。本貓咧係一個咩型咧？其實我哋嚟咗逃離海嘯啦！我速度係勁快，同你講，俾咗150蚊，買唔起啊！好貴啊呢啲！我哋係嚟試玩呢啲遊戲，唔代表我哋真係要玩同一個遊戲啊嚇！呢個 Lucky Block 變大咗好多，呢個 Mini Pizza，我記得係可以拎嚟讀英文嘅。OK， 我要 upgrade。我抽中咗呢個 Common Lucky Block， 我哋看下有啲咩啦。我哋用嚟賺錢。我哋要升級佢先可以好靚咁出到。我哋知道玩少少，我哋等陣會拎呢個冰粒入嚟升級下速度，我哋就會換下一個遊戲啦。你覺得我會同你講下一個遊戲係咩先？咁我哋就拎呢個閃粒入之後，我哋就下一個遊戲啦。我走唔到，我發揮出我都叫做點個 like。令我喜歡自己。OK， 我哋換下一個遊戲啦。OK， 雖然我好卡，但係我哋已經嚟到 Steal a Big Rock 啊！望下呢啲 Mini Pizza Mini，
其實我已經玩咗一陣子，屋企全部都係 Bedrock 角，雖然呢啲全部啲都係釣魚釣翻嚟嘅啦，反正都幾好玩。我哋要 Crab Bonnie Moda Love 手同 Job 手，你兩個男嘅喎，你哋係咪要成為基佬咧？即係男同性戀啊！你哋唔好亂諗嘢喎，你哋會有想歪喲。OK，咁我哋過嚟係有個任務嘅，要買 Mythic Lucky，要買 Mythic 嘅腦控，我哋就即刻去下一個遊戲啦。咁我當然會話俾你知啦。你覺得我話俾你知咩？去到 Look at my eyes，咁我哋喺度等啦。我哋依家冇 lucky 係唔得嘅喎，定係我哋要嘥錢呢？定係我哋要嘥錢呢？要唔要嘥錢呢？要唔要嘥錢呢？你話？我唔想花額幣喎。算啦，你哋反正都殺唔出，我哋去下一個遊戲啦。OK， 我哋已經到喺係啦。嗱，我哋呢次唔係玩嘅，我哋已經拍咗6分，所以我哋係要 say bye bye 嘅。Water Park，let's go，拜拜。